話11點半隻雞而家凍晒啦，凍晒啦，差唔多凍啦，呢個天氣啊嘛，你講11點半所以個準時嘅時間。成隻係84蚊係嘛？係。我佛山高明84蚊嘅燒鵝店啊，燒雞啊、燒鵝、燒排骨好出名嘅，好多人咧專登開車嚟。啲嘢喺度咯喎。嗰間燒鵝店應該就喺嗰度。高明呢邊風景幾靚㗎，就係呢檔啦。門口擺住燒鵝嗰啲荔枝提，上面都係燒鵝、燒排骨。老細到啦，嗱，你坐邊度？坐邊都得。你話11點半隻雞而家凍晒啦，凍晒啦，差唔多凍啦，呢個天氣啊嘛，你講11點半所以個準時嘅時間。你講11點半好準時嘅。咁啊嗱聲上啦，我即係嚟呢度食燒鵝都係要預訂嘅。最好啦，呢點鐘嚟咧會留翻俾你啊嘛。如果你頸燒雞68呢隻，哦，試開睇下先。流汁㗎，裡面咧滿汁水啊！有汁彈嘅喎，我話你知喎。帶埋近特登嘅呢件衫全部都係啊！帶個圍裙啊，準備斬燒鵝。通常燒鵝燒幾耐啊4分鐘。嗱，睇你切就覺得嗰個燒鵝皮好脆，成隻係84蚊係嘛？係。留隻燒鵝皮俾我。你要俾還我知嘛？哦，唔怕唔怕，嗱咁樣都好靚。哦，我話咁樣40蚊嚇。仲整咗個炒菜和筍球炒絲瓜。嗱，我哋約係11點半㗎，嚟遲咗嚟遲20分鐘啊！燒雞都準備凍啦。呢個燒雞搣開真係好多汁水。嗰個皮就好脆啊，面嘅肉咧仲係嫩嘅，真係好嫩好多汁啊！隻燒雞就係咁啊，外脆內嫩，佢冇其他話好多調味啊，主要燒雞嘅香少少嘅鹹味。雖然開個幾鐘過嚟，第一啖食落去，我覺得已經抵翻數。呢度嘅燒鵝正啊！我點一例咧，其實貴少少40，半隻75，一隻係84。咁多地方食嘅應該係呢度係算係最抵㗎啦，最平㗎啦。啱啱唔記得話叫佢留髀啊，所以佢俾咗個上裝，其實應該攞下裝留髀嘅。嗱，整個大隻嘅鵝翼位啊，呢個燒鵝皮燒得真係唔錯。我啱啱嚟到唔知停車係停邊度，揾車位嗰陣咧，其實係冇咩人㗎。停好車行到過嚟咧，基本已經快坐滿啦。我諗佢過嚟食嗰啲都係呢度啲熟客啊。試下塊燒鵝皮啊！油脂好豐富，同埋咧燒完出嚟咧係雙浸㗎，口感係比較鬆化嘅。燒鵝就要燒到咁樣嗰個皮先好食。燒鵝肉係比較厚實嘅。佢呢度咧，除咗話燒鵝，其實有好多鵝嗰啲下欄可以食嘅。我點咗個鵝上球，佢就個鵝腸白灼鵝腸應該都唔錯。但係我哋兩個人點得太多，等下次咧評論區幾時得閒嘅約埋一齊過嚟食。呢間嘢係真係抵食，唔係話嗰個燒鵝咧平咧，佢做得就麻麻地，即係個皮燒得可以，同埋咧好夠味。其實燒鵝我係中意食嗰啲燒得乾身嘅，嚼得好香。呢度誇張啊！上嚟嗰啲碟頭好大份啊，原來唔係絲瓜炒嘅黃瓜。你不正宗的沒那叫絲瓜。我哋叫黃瓜，成大份啊！俾咗好多鵝雜啦，鵝腎球起咗花嘅，啱晒，中意食嗰啲好嚼嘅爽口啊！我諗我點咁多嘢，仲有個燒排骨準備上，我諗都唔使200蚊，好大份啊！真係好大份。最尾呢個都上啦，燒排骨啊！呢個又係燒得好靚啊，55蚊啊，攞咗個例。燒排骨嘅話咧，我中意揀啲有脆骨嘅，好嚼啊！呢個燒排骨烤得就好香，裏面嗰啲排骨肉咧係好嫩嘅，稍微醃製過下嘅，主要就係嗰種芬香。好